鄧律師啊，最近咧有一宗咧引起社會關注嘅動物虐待事件喎，咁就講咧一個理大嘅內地學生啦，就整死咗人哋隻貓喎，咁咧就最後咧要坐5個月監。咁咧其實咧，你覺得可唔可以簡介下一單咁樣嘅案情咧？係啊，咁啊呢單嘢咧就係2024年7月發生噶啦。咁啊被告22歲啦，喺理工大學讀書，一個內地嚟香港嘅余先生。咁佢同佢嘅室友啊，咁啊住喺紅磡和寶花園。咁啊室友養一隻貓，咁咧就案發嗰日咧就係個室友啊出咗去食飯啦，聽到屋翻嚟嘅時候聽到屋入邊有巨響，咁啊啱啱就撞到咧被告啊踢佢嗰隻貓啊，咁啊導致隻貓啊撞去個乾煙機嗰度，後來就死埋添。哎呦，咁嚴重啊！咁法庭點樣裁決咧？咁啊啱啱出咗判決啦。咁啊九龍城裁判法院咧就話咧，裁判官就話其實咧就係被告咧就因為嗰隻貓咧有陣時可能隨處便溺啊，咁啊去咁樣踢佢，咁啊最後導致死亡添。咁啊認為咧我哋呢個文明社會係唔容許有違人性，最後判監5個月啦。哇！咁辯方有冇咩求情理由咧？有㗎，辯方當然啦，即係都會講晒盡量嘅求情理由㗎啦，包括啲冇犯過事啊、品學兼優啊、對隻貓死亡亦都好傷痛啊、冇重犯嘅機會啊等等啦。當然佢哋都講咗咧，隻貓本身其實都有啲病，長期病啊、膀胱炎啊，咁所以就話個死亡原因其實複雜，未必同佢踢隻貓有關係。咁驗屍報告可唔可以支持呢個講法先？咁驗屍報告咧亦都咧冇證實到咧隻貓係因為咩原因咧引致死亡嘅。咁但係咧，當其時隻貓都幾虛弱啦，咁啊被告呢個行為亦都係非常嚴重，咁所以咧裁判官就話呢個唔係構成減刑嘅理由嚟㗎。其實咧我知道咧被告咧已經提出咗上訴啦，而家佢個保釋金咧就3萬蚊，同埋每週報到3次，同埋去住喺佢自己嘅報稱地址嗰度，唔去得第二度。咁你有咩想提醒大家咧？都係咁啦，即係雖然動物就係講唔到嘢嘅，咁但係香港法律咧係會保障咧係動物嘅唔會被虐待啦。咁法庭嘅信息亦都非常清楚，咁對動物嘅暴力行為咧係零容忍嘅。尤其是我哋有陣時都會留意到啦，有陣時對啲流浪貓啊、流浪狗啊，甚至乎喺街道嘅雀鳥咧，我哋其實都係唔可以傷害佢哋嘅。